咦，阿姐你都幾落重本俾我哋喎，好厚喎啲午餐肉。細個嘅時候啦，煎蛋煎午餐肉，煎嘅嘢我都係最拿手㗎啦。機仔大顯廚藝煎午餐肉。尋日機仔咧拍 MV，趁午飯嘅時間就親自下廚慰勞下工作人員啦。今次機仔咧拍攝 MV 嘅地點好特別嘅喎，位於南生圍，亦即係鱷魚出沒嘅地方。所以機仔咧趁拍攝空檔，馬上去附近尋找鱷魚嘅蹤影，展開機仔尋鱷記。佢會出嚟曬太陽㗎喎。真係㗎？係啊。哇！唔係真係見到喎咁。你其實期唔期望見到啊？定係你會好驚咧？見到嘅時候。唔驚，我等都準備落水，我負責引佢。你有方法引佢咧？人哋話。鱷魚先生話唔敢落水，我敢。當我哋行到山貝河村附近，就見到有攝製隊嘅人員同埋市民喺度圍觀。各位新聞部嘅同事，大家好啊！大家好。你好，你好。喺度啊！嚇，見到咩？喺度，喺度，真係㗎！係啊，即係如果好有耐性嘅。呢個係之前錄起㗎係嘛？而家喺嗰度啊。現有嘅嗬。而家呢粒啊？專家嚟緊啦。呢粒啊？係咩？我啱啱見翻佢，我就趕得切嚟睇咯。你咪好想捉啊？好想去玩啊！你唔驚啊？唔驚。阿機仔咧又走埋部攝影機度，要睇真啲鱷魚嘅真樣。而家清唔清楚？頭先新聞部同事話佢背住我哋嘅，個頭就壓起少少，條尾就即係浸咗喺水，但係背住我哋咁樣。其實你而家冇有衝動想過去睇下？好有衝動啊！嗌佢快啲趌多啲出嚟啊！隻鱷魚咧好似知道阿機仔望緊佢咁噃，仲不斷上岸行嚟行去添。佢都幾享受呢個大自然，係識游水嘅。當然咩點？遊覽香港自由行啊！由嗰邊自由行到嗰邊啊！機仔咧睇得好開心啊，仲即場攞出畫冊，要畫低隻鱷魚個樣添噃。首先咧就係呢個全景，就係呢個南生圍，然之後咧呢個就係鱷魚啦，有啲似水怪咁樣。但係咧 zoom 近啲之後咧，發覺咧佢係咁樣，哇！我都 OK 㗎，仲咁樣，夠高。尋日有班市民觀鱷，見到鱷魚仲見到機仔添喎，雙重收穫，滿載而歸啦。玩完一輪，機仔又要翻去魚塘繼續投入工作拍 MV 啦。尋日要拍攝一場戲，機仔嘅眼神咧真係交足貨㗎。機仔話今年咧將會留喺香港再戰樂壇。嗱，今年啦，即係到依家，其實我都主要放翻喺香港啦，咁其實出年或者嚟緊嘅時間都會係主要係攞翻住呢個歌手身份為主要嘅，即係攞翻實支咪嘅。至於今年嘅樂壇頒獎禮，機仔會唔會恨想攞翻個獎呢？時間上爭少少，咁我諗我自己 aim 嘅可能係一啲歌曲嘅獎項啦。我諗如果話一啲關於譬如歌手嘅獎項，可能係希望出年定為目標啦。